我覺得泰國人幾幸福嘅，因為所有嘅 condominium 無論或大或細，靚或者唔靚咧，佢都會有一個咁嘅地方，譬如同埋。大家好，歡迎收睇 MyCaleb 嘅 YouTube channel 啊！咁啊，隨住越嚟越多香港朋友仔啦，同埋泰國嘅朋友仔咧，去睇呢個嘅 overseas property 嘅投資啦，一啲海外物業嘅投資啦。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或者去一齊理解一下咧，究竟喺泰國置業同埋英國置業咧有啲咩大不同？有5大不同嘅，咁就同大家去分享下。我想講一個 disclaimer 先啊，咁大家都知道啦，其實咧買英國樓又好，買泰國樓都好啦，一個嘅長遠投資嚟嘅，咁所以咧都勸大家咧喺投資前做咗少少 research 咧，先去決定去做呢個投資嘅，係啦。咁啊，今集咧其實純粹咧就唔係咩投資意見，只不過係一個分享嚟嘅啫。另外咧就係話，特別喺英國樓上面啦，其實有好多 details 嘅，一集真係講唔晒。咁啊，我都會抽少少嘅精要啦，咁同大家去分享，亦都比較喺買泰國樓嘅時候咧，有啲咩嘅大不同。咁第一個大不同咧，我會知道或者我體會到啦，去買英國樓同泰國樓嘅同時咧，咁就係一個業權上面嘅分別啦。有啲係好 similar 嘅，有啲係唔係好 similar 嘅。咁例如啲咩咧？咁先講泰國先啦。泰國咧，如果你買 condominium 嘅話咧，其實你作為一個外國人咧，可以擁有100% 嘅擁有權嘅，咁係個 freehold 嚟嘅。如果買 condominium 嚇，咁但係咧英國如果你買 condominium 嘅話咧，其實係一個叫做999年啦，或者有啲咧係250年嘅租約嘅啫，呢個 leasehold 嚟嘅。咁所以呢度有啲唔同啦。咁但係泰國有冇一啲係 leasehold 嘅咧？咁當然有啦。大家好熟悉嘅話咧，就係買地啦、買屋啦、買 townhome 啦。如果喺泰國嘅話咧，你必須係一個泰國人，或者用一個泰國公司嘅身份去 hold 先有 freehold 嘅。如果唔係嘅話咧，你作為一個非泰國人咧，其實你都淨係可以做到 leasehold 嘅啫，30年，total 加埋90年嘅租約嘅啫。第二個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去買一啲特別 new build 嘅 projects 啦，無論泰國同埋英國啦。咁我記得咧，啱啱接觸英國樓嘅同時咧，我會發覺，哇，對比泰國樓咧係繁複複雜咗好多，因為有好多嘅 parties 要去 involve 嘅。咁講下英國樓先啦，如果要買一個 new build 嘅項目，成個流程係點樣樣咧？個基本流程咁先講，淨係做 booking 先啦。咁首先咧，佢哋就要攞晒你一樣嘢叫 POI 啦 ，proof of identity 啦，同埋 proof of address 啦。咁就係呢兩樣嘢啦。咁就證明咗你係呢個人啦，同埋咧可以俾發展商啦去做一樣叫 AML check 嘅 ，anti-money laundering check 嘅。Depends on 邊個發展商啦，咁你就先俾咗佢呢樣嘢 check 完你之後，先俾你去買同埋擺呢個嘅 reservation fees 嘅。好多嘅我哋接觸嘅而家嘅發展商啦，有啲咧就係需要做個 video call 同客客，有啲咧就唔需要嘅，直接咧見到你個 passport 或者你嘅 address proof 咧，就已經可以 OK go ahead 就俾 reservation fees 噶啦。咁之後做完嘅嘢咧，你就要去揾你嘅律師啦，去代表你啦，去同發展商嘅律師啦去對焦。咁啊，睇下大家啲 terms 啊合唔合法啊，好多嘅法律程序啊，喺 contract 上面啱唔啱啊等等咧，要 check 清楚晒咧，你先會可以 go ahead 做一個叫做我哋叫做 exchange contract 嘅，跟住再俾一個嘅 down payment。咁呢個過程咧，我試過最耐咧，可以去到4個月嘅，係啦，要係咁同發展商講啊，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哋個客有一啲咁嘅 issue 啊，或者佢律師上面要再更新，即係清楚少少。咁但係喺泰國買樓咧就勁簡單嘅，即係相比係英國啦。咁我自己會覺得即係泰國係可能俾個 booking fee 有時10萬銖、20萬銖。跟住有啲咧發展商仲方便翻個客人添嘅，會俾個 gateway 啦，你自己上去 credit card 俾完錢就搞掂噶啦。甚至乎有啲可以俾你俾埋15% 添。咁之後咧，你再俾多另外15% total 30% 作為一個 down payment 咧，你就可以收到買賣合約噶啦喺泰國。咁所以咧，相對上面比較簡單嘅。接下落嚟咧就係講緊 payment term 上面嘅分別啦。咁首先講英國先啦。咁英國咧其實如果你係一個現樓盤啦，咁當然啦，你就要準備好100% 嘅 cash 去準備買啦，或者你要預翻啱好嘅時間咧去借你個按揭啦，即係 depends on 你係 mortgage buyer 啊定話係 cash buyer。咁一般如果你買一啲 new build，可能講緊喺2024或者2025年先落成嗰啲咧，有啲嘅發展商咧就需要 of course 你要俾一個嘅 reservation fees 啦，咁大概咧係由1000磅去到5000磅，甚至乎更多都會有嘅，係一個 reservation fees 嚟嘅。
咁之後咧揾個律師去幫你去做所有嘅 legal 嘢啦，跟住你就俾一個 down payment 10% 嘅。咁之後咧，其實一般咧都係等到佢就嚟完㗎啦，就跟住俾埋尾數嘅。咁但係有啲發展商都會要求喺當中可能俾多5%，跟住隔多1年再俾多5%咁樣嘅。咁呢個就係我哋 so far 買緊嘅 new build project 啦。有啲發展商佢會要求你個 payment term 咧，可能唔係淨止10% down payment 嘅，甚至乎去到15%，有啲20% 都會有。咁泰國就簡單好多嘅，係啦。泰國嘅 payment terms 咧，我都講過咧，就係一個嘅 booking fees 啦，叫做即係10萬銖至20萬銖不等啦。lock 咗個單位先，跟住咧之後就俾3成首期，等到佢差唔多完咧，咁就俾埋尾數同埋一啲雜費，咁啊搞掂㗎啦。咁我見到咧，其實我喺泰國做好多嘅 events 啦，而家大家都知道我每個月都可能有2-3個 event 係賣緊英國樓嘅。咁我其實而家開始喺倫敦都有賣泰國樓嘅，因為相對上咧嗰度嘅 market 都開始留意緊東南亞嘅樓，咁所以係啦，兩邊都賣緊嘅。咁我發覺到咧，有時客人咧佢都會留意喺項目裏邊嘅設施嘅，因為咧，譬如一個泰國人去買英國樓嘅時候咧，佢哋會好 assume 就話入邊一定要有晒所有嘢嘅，因為佢哋喺泰國咧買 condominium 咧，所有游泳池啊、gym 啊、sky lounge 啊，全部都會起晒俾佢哋嘅。我覺得泰國人幾幸福嘅，因為所有嘅 condominium 無論或大或細，靚或者唔靚咧，佢都會有一個咁嘅地方，譬如 gym、swimming pool 同埋 sky lounge， 跟住有啲花園仔咁樣樣嘅，係啦。咁但係喺泰國人去買英國樓嘅時候咧，佢會發現有英國嘅項目咧，有啲咧未必有晒呢啲所有嘅娛樂設施啦。咁甚至乎大家最 concern 嘅停車泊車位咧，喺英國咧，你都係要買嘅，係啦，要買嘅。Average price 大概係25,000磅咯，即係25萬港幣左右先有一個車位，或者係 right to park 有權去泊車。咁但係泰國咧，其實佢雖然喺一個 project 裏邊嗰個嘅泊車位唔會100% equivalent to 嗰個嘅單位數目啦，但係咧，如果你有買泰國condo，你都知咧，其實每次都好夠泊嘅，咁同埋免費添。咁我相信咧，呢樣嘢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嚟嘅。咁最後咧，我相信呢一樣嘢咧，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啦 ，between 英國樓同埋泰國樓。咁好多嘅朋友仔咧，去買樓嘅時候咧，佢都係以一個投資為主嘅目標啦。咁去投資跟住去放租啦。咁大家都知道咧，其實兩個國家相比咧，嗰個 supply 咧of demand 咧係好唔同嘅兩個國家都。咁先講一講泰國先啦。咁睇嚟泰國咧，我講一講租客啦。咁其實咧好多租客咧都好要求咧嗰個嘅項目咧都要非常近 BTS 或者 MRT 方便佢哋翻工嘅。其實行超過10分鐘佢都唔會考慮㗎啦，係啦，直情唔會考慮㗎啦。咁因為曼谷嘅交通非常擠塞啦，同埋佢哋喺呢一度嘅每個單位嘅競爭性都好大嘅，始終個 supply 咧係比較多。咁所以咧，佢哋喺嗌價錢上面咧係比較租客主導多過業主主導多少少嘅。咁另外講翻英國啦，英國咧對於租客嘅要求亦都非常高嘅。咁我相信有啲香港朋友已經移居咗去英國嘅時候，亦都知道咧，作為一個租客咧，其實好辛苦，係要同人競爭去租一間屋嘅。所以你會 go through 好多嘅 background check 啦。咁業主亦都會有權揀邊個 offer 去收納啦，跟住就幫租俾你啦。咁所以咧，英國嘅租客咧，佢哋嗰個 promising 啦，或者個 loyalty 可能會高啲，因為佢好難得先可以拗贏，跟住業主揀佢俾佢租。咁所以咧，相對上嗰個嘅租客無論質素或者嗰個要求好唔同嘅。咁英國咧，其實你可能行路行15分鐘、20分鐘 from 個 tube station 咧，佢哋都 OK，佢就覺得近，因為英國行路係比較舒服嘅。咁呢個亦都係我見到嘅好大分別嚟嘅。好，講多少少啦。咁其實係兩者，譬如喺英國租嘅租客啦，同埋租泰國樓嘅租客啦，其實兩者喺俾佢租金嘅時候咧，佢哋泰國嘅租客咧係比較中意一個月俾嘅。咁但係英國咧，其實你如果有經驗嘅話，你要知道有啲租客咧，佢寧願一次過俾半年唔好煩啦，或者一次過俾1年唔好煩啦，係好唔同嘅。咁同埋泰國人好 concern 咧嗰個嘅 deposit 究竟會唔會俾業主沒收咗啦，或者無理沒收咗啦？咁有時佢哋租嘅時候咧，佢都話可唔可以唔收 deposit？ 咁梗唔得啦，係啦。咁我覺得呢樣嘢咧，其實都幾有趣嘅。而英國
喺 deposit 上面咧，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機構咧去規範個 deposit 應該點樣去俾翻嗰個業主，業主有咩情況之下咧先可以沒收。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好大嘅分別嚟嘅。好，今集咧分享咗5個 Caleb 喺呢一個嘅行業裏邊，即係賣兩邊樓嘅時候，我見到一啲嘅分別啦。咁我相信咧，有啲朋友仔咧可能會更加知多過我，或者有啲 details 可能會有咗嘅。咁但係咧，我希望喺今集裏邊咧，可以俾大家見到哦，原來去投資一啲嘅海外房地產啦，亦都有當地嘅文化同埋做法嘅。咁所以都希望大家可以尊重啦。咁而如果你已經投資咗你嘅物業喺泰國或者係英國倫敦或者其他地方嘅話咧，我都希望你能夠咧達到你想要嘅目的嘅。無論你想自住過移居咗自住啊，定話買嚟咧係為自己投資作用嘅。咁如果你有啲咩分享，亦都可以歡迎你咧喺下面嘅留言欄分享。咁啊，今集時間嚟到呢度啦，大家唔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subscribe 埋 channel 同埋撳埋鐘仔啊。Thank you。